嘅老婆，屋企人嘅存在。係我啊！你之前成日都話多得我支持你，我喺度啊！我揾到你啦！你唔認得我咩？我喺度啊！喂！佢非禮啊！我冇非禮啊！佢係我老公嚟㗎，我冇非禮佢啊！點解要扮唔識我啊？我係佢老婆嚟㗎嘛？理由㗎，我唔會認錯㗎，冇理由會認錯㗎。把聲係佢，笑容都係佢，我冇理由認錯，我唔會認錯。阿 Sir， 你一定要幫佢，鬼上身啊！你一定要幫佢啊！阿女啊！阿女啊！阿爸我死得好慘啊！有人殺死咗我啊！我爸個冤魂附咗喺呢個盤入邊，佢係俾人害死噶。阿爸，你仲喺唔喺呢個赤盤入邊啊？我哋而家喺警署，啲警察喺晒度，你可以清清楚楚咁同佢哋講，到底你係點樣俾人害死？我知道包專員你係最緊張啲受害人，你咩案都會受理噶嘛，係咪啊？唔該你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我好想見翻我阿爸啊！唔該你啊，我求下你啊！